有啲嘢我都仲想問。好啊。其實你應該都實習過係嘛？呢一邊實習過。咁樣，其實我覺得你份工作應該都要好有耐性嘅，即係如果啲小朋友講嘢唔清楚嘅時候，你又要佢表達唔到自己，咁你又要開解佢。我睇你個款都覺得你係啲比較爽朗，即係會唔會因為爽得滯，欠缺耐性咁有陣時會好猛咁樣？你都幾了解我。其實係嘅，因為即係嗰陣時都好驚自己咧，即係唔係好有耐性咁樣啦。咁即係可能會唔會去即係頂唔順啲小朋友咁樣咯？但係即係我自己係好中意小朋友嘅，即係我好中意同佢哋玩。咁但係係咯，咁但係嚟親我哋呢一度嘅小朋友都唔係話即係完全正常發展噶嘛。咁可能有少少嘅問題噶嘛。但係當你去做即係去幫佢哋咧，咁可能其實個進步佢哋好少嘅啫，但係你只要見到佢哋一啲好少嘅進步，可能由2個字佢哋講到3個字呢，其實你已經會好開心咯。咁就係呢一份咁嘅滿足感，會令到你會繼續去幫助佢哋，同埋即係你會更加去即係緊張佢哋啊！即係好似真係我實習嘅時候呢，我會將佢哋當咗係我自己嘅小朋友咁樣，即係好想見到佢哋咁樣噶咯，係啊。